咁我哋陣間去試下坐。仲有樓下有業主食堂，衣食住行都好方便啦你。做咩搶我詞啊？好啦，事不宜遲。一陣見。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灣區探訪日記，我係主持人 Messi。我係主持人 Suri。今日咧，我哋嚟到珠海市金灣區一個豪宅樓盤。點解咧？旁邊就係金灣區好出名嘅高爾夫球場，右手邊就係濕地公園、金湖公園，係環境好好，咁靚，我仲以為你帶我過嚟旅遊嘅添。真係，即係你住喺呢度，真係一個度假區咁樣，好係啊好悠閒，係啦。咁住旁邊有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25分鐘就可以去到嘅。最關鍵，我哋呢度係華發、保利、天和、國企、央企開發嘅精裝修應樓。係啦，而且佢好近海邊喎，我見到係啊。珠海西情侶路。情侶路？佢唔係情侶路，唔係喺香即係總洲。之就海邊就情侶路啦，係咪先？珠海都係叫情侶路。OK。但係整得好好，呢個真係整得好好乾淨嘅，咁好闊嘅。你一定要帶我去轉下啦。係啦。當然呢個樓盤咧有接駁巴士翻到港珠澳大橋嘅，唔使錢，唔使錢啊？係啊。咁我陣間去坐下。你唔係業主，你坐。我一定要買樓我先可以。OK。因為佢唔係跨境巴士，佢就係業主巴士，為咗發展商出錢，為咗大家方便去到關口，跟住樓下有業主嘅食堂。因為點解咧？佢呢個附近咧嚟講咧，需要呢啲配套，保證大家有一個食嘢方便啊，買即係行超市方便啲，有呢個配套。咁呢個開發商真係好寵業主喎。係啊，係啊，即係為咗住喺呢啲業主，交通方面配套齊全，先呢個地方先越嚟越好先。即係令業主有一個幸福感咯。係啦，當然，因為最高峰期呢度28000到3萬蚊一平方嘅。就咁做呢啲配套都為咗以前嘅業主更加嘅方便咯。咁而家咧？而家16000幾，帶埋裝修一樣嘅，16500。精裝現樓。精裝現樓，跟住仲可以做翻低首期。幾多咧？0.5成。OK。0.5成，咁就唔係話6萬蚊、8萬蚊嘅首期，係0.5成，即係意思200萬就10萬蚊。係啦。咁事不宜遲，我哋上去睇下示範單位。OK。一陣見。一陣見。我哋依家係3樓嘅示範單位啦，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度係2梯4房嘅，呢度2部電梯，跟住前邊2台係110方嘅，咁我哋呢邊咧依家睇緊嘅係124方，即係等於香港嘅1300尺啦。1300尺。係啦。咁好大㗎咯喎。係啦。但我而家留意到咧，呢邊嘅私密性都幾好㗎喎。係。一條大長廊，嗱呢邊一戶，呢邊一戶。係啦，咁我哋睇。係啦，呢度係單邊咯，即係大單位就到呢度戶嘅門口。咁同大家介紹下先啊，呢度係我哋嘅一個園林啦，可以見到小區係非常之舒服嘅，同埋前邊有啲好多高層嘅住宅，嗰邊就係我哋金灣區嘅孔新城啦。咁相信好多了解我哋珠海嘅朋友都知道，金灣區最合適嘅地方就係孔新城嗰邊，因為嗰邊有華發商都，衣食住行都好方便嘅。係啦，而且係近海邊。係啦。呢個係我哋124平方嘅戶型圖啦，大家可以見到南北對流雙陽台，呢個戶型好方正，同埋每一個房間啦，同埋佢成個設計都非常之好，四正係咪？係啦。咁我哋嚟到呢度，我發現咗一個問題喎。係，你講。咁佢嗰個係乜嘢嚟㗎？邊個？呢個戶型圖係啦，唔好意思，呢個戶型圖佢係有4個房間㗎嘛。係。但係呢度咧，佢將有一個房間佢打咗埲牆。係，好，咁入嚟少少，大家知道啊。首先啊，佢係封到窗嘅，同埋呢度有一個書房嚟嘅。呢個係你話呢個房間係書房，但係佢拆咗棟牆。係啦，跟住佢封到窗，將成個客廳大咗好多。唔怪得咁舒服啦，係啦。即係如果對房間要求唔係話我要4間房嘅，你可以打咗呢幅牆，係啦，咁就令到成個客廳超級大，係啦。呢個先係豪宅嘅標配。香港豪宅就應該係咁嘅，係咪？係啦。咁其實呢個陽台位咧，都喺呢個位置有一道門，係咪？佢將佢拆咗，跟住推咗出嚟，封咗窗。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封窗係好有必要，點解咧？因為我認為呢度嘅風景咁靚，我覺得應該利用翻陽台嘅位置去欣賞呢啲咁靚嘅景咯。係啦，咁首先呢度係東南向啦，可以見到我哋嘅依家係3樓，我哋嘅視野景觀非常之好。今日天氣都好好嘅，依家下午嘅4點鐘左右，可以見到3樓望出去，我哋隔離係3期，
呢個係3期我哋依家係4期，咁隔離3期有住宅區同埋我哋嘅別墅區嘅，跟住再前邊就係我哋一個濕地公園，同埋前邊有一個金湖公園，包括前邊嗰啲高層嘅住宅區咧，嗰邊就係我哋嘅金灣區嘅填海區，大概係嗰個位置，嗰一集就係填海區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有一個醫院嚟嘅，金灣區嘅3.1級嘅金灣政府嘅人民醫院，11級嘅嗰個醫院。咁其實呢度配套都幾好嘅喎。係啦。咁我見到周邊咧，佢都佢好多人入住嘅啦。咁我見到周邊啲商店都開咗檔嘅咯。係，因為點講咧？我哋成個項目咧係你可以睇到佢個環境咧係非常之好嘅。睇埋先，同埋呢個廚房係啊。佢呢個廚房咧，佢做咗一個 U 字型嘅設計啦。佢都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係啦，當然佢交付嗰時呢度係幅牆嘅，你可以做開放式，亦都係可以做到獨立廚房。係啦，包括佢兩扇窗都係通埋嘅，好通風，好舒服。呢個南北對流嘅空氣。其實你呢個位置唔使講噶啦，風景咁靚，通風係必然嘅。係啦，同埋呢個餐廳都好大，好闊。呢個大概我諗都要3.8米嘅開間，即係好似其他樓盤嘅傳統嘅客廳嘅開間啦。係啦，其實呢張台都係保守咗嘅，細咗。保守咗，即係意思要整一個圓台係咪？係啊！哇！有冇發覺好新鮮嘅空氣？呢個空氣真係好新鮮。點解咧？因為你知道我哋附近咧，佢唔係傳統嘅住宅區，全部都係住宅，而係呢個樓盤最稀缺嘅就係呢個視野同埋周邊嘅環境。大家知道我哋金灣最出名嘅就係高爾夫球場，就喺我哋別墅區嘅隔離。呢個樓盤反而別墅區係仲加多嘅。咁你知嘅啦，喺呢度起別墅咧，最緊要有環境啊嘛。咁你呢度有一個別墅群，咁證明呢個環境係必然係非常之優美。係啦，包括呢別墅區最平650萬起步到2000萬之間，大概有4000尺到5000尺上下。即係產權係有。係啦。所以可能呢個價錢個朋友覺得好抵啊，但係喺珠海嚟講500-600萬別墅起步嘅聯排別墅啦，環境真係好好，因為呢塊地咧係之前係九租保利共同開發嘅呢個樓盤，咁舊年開始華發接手咗啦，依家叫華發保利天王，咁呢塊地咧係好多年前攞咗，先可以攞到咁大塊地。咁高爾夫球場開咗20年啦，咁再加埋附近嘅別墅區同埋我哋嘅1、2、3期、4期嘅住宅區嚟講，所以呢個係體量非常大嘅項目。咁聽你咁講，即係佢好早之前開始開發呢度。係啦。咁佢嘅攞地價應該都好貴嘅喎。以前攞地價高，好似呢個樓盤最高峰喺19年賣緊28,000，2020、2010都賣緊28,000到30,000之間平方嘅。咁而家有冇優惠政策？肯定啦。即係冇優惠政策，我哋都唔嚟影呢個樓盤係嘛？對於我哋嚟講咧，呢個樓盤首先佢嘅環境非常之好嘅，好啱住。佢唔靠近馬路，同埋周邊冇咩工廠，空氣好新鮮。同埋再加上咧，佢嘅價錢咧，依家好有性價比咯。依家最平16,500。16,500嘅咋？係16,000買金灣區孔新城，唔係呢旁邊係孔新城，呢度係我哋嘅保利天王。即係兩個地頭，即係，但係都屬於係金灣區隔離啫。因為嗰邊就有啲説話叫過去就繁華，入嚟呢度就好寧靜。寧靜即係你中意寧靜嘅就選擇呢度啦。係啊。咁其實呢邊過去金灣華發商都好近。好近。係啊，揸車5分鐘。係。佢呢個係第一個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同傳統嘅洗手間唔一樣。佢係環住嘅環嘅設計，咁通常都有塑嘅設計啦。嗰個洗手間呢啲都係有屏窗嘅設計住喺呢度真係好舒服。佢係一個度假區咁樣嘅，所以呢個樓盤好多嘅北方嘅朋友住喺呢度，即係好似依家近期好多東北嘅朋友過嚟呢邊住啦，因為佢環境好好，天氣好好。嗱，睇翻呢個客房啦，咁。同大家講聲，呢個飄窗咧係唔可以拆嘅，係啦。跟住你睇到呢間房咧，佢係冇擺一個衣櫃，
佢就擺咗簡簡單單嘅一張台，但係我認為咧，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可以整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即係可以擺翻好多嘢。但係其實夠用㗎啦，對於我嚟講係啦。啱啱我一入房間咧，我就見到呢個風景好好，即係意思我哋雖然話喺3樓，但係我瞓喺床上，我就可以望到呢個景觀咯。即係佢連客房都可以見到咁靚嘅景。係，所以呢個樓盤最稀缺嘅就係佢周邊嘅資源。有我哋嘅濕地公園，有我哋嘅金湖公園，有同埋附近都冇咩住宅區嚟嘅。呢個樓盤就係1、2、3期、4期嘅住宅，其他都係別墅。係。咁其實佢都算係繁華地區啦，呢度。係啦。繁華得嚟又寧靜。係。呢個兒童房。兒童房。咁你認為可唔可以拆咗呢埲牆可以連翻個主人房咧？可以。但係冇乜必要係咪？冇必要，真係冇必要。你話呢2間房打通可以係咪先？再個大兩房，你話拆埋嗰個主人房，但係呢個主人房我覺得非常之好。點解咧？首先入嚟佢做咗咩廚房？唔好意思，係個洗手間。咁洗手間咧，佢係環住設計嘅，同埋佢又唔對住床，佢一嚟對住呢幅牆嘅。跟住咧呢個係主人房，主人房咧佢呢個設計好犀利，好少有嘅南北。主人房有南北對流，主人房南北對流。首先兩邊都有採光，係啊，都可以開窗，呢度可以開窗，嗰邊可以開窗，咁就通透啦，通風啦。而且呢邊可以睇到園林園景。係啦，3樓，我覺得3樓，我覺得呢個樓盤啊，買2樓、3樓、4樓、5樓都可以，因為佢本身周邊你超過咗呢啲別墅區，地上3層就可以睇到好好嘅景觀啦。嗱，大家可以望到呢邊最高嗰棟樓咧，就係我哋金灣區嘅華發商務中心啦，咁樓下就係華發商都，金灣區華發商都，跟住旁邊係萬豪酒店。即係其實呢個地方對於我哋嚟講咧，我哋住喺呢度真係好安靜嘅位置，好舒服，空氣都唔一樣，我感覺就唔一樣。我認為如果我喺度生活嘅話咧，我可以長命百歲，令我有呢種感覺咧。一入嚟到呢度，即係空氣好清新，即係我心情好自然，即係舒服咗好多咯。係啊，即係你就想住喺呢度啦。係咪先？首先有一個消息話俾大家知，呢個樣板間喺前2日已經賣咗出去㗎啦。呢間係樣板間原封不動咁賣。因為我哋同發展商嘅同事傾偈咧，佢話佢哋樣板間好快就賣晒㗎啦。因為點解咧？哪怕喺3樓，佢嘅景觀，人一入嚟嘅感覺就好中意。係啊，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啦，我哋3樓其實都算係矮嘅樓層㗎啦，但係啲風景咧都係過得去，即係唔係過得去，都係算得非常之舒服㗎咯。嗱，呢邊可以睇園林，呢邊又可以睇嗰個河景咧，係江景咧。係啦。咁呢個戶型係124平方嘅戶型，等於香港1300尺。咁好多朋友一定依家好想知道咩價錢咧？首先係依家最平，啱啱講咗16500，咁總價咧就去到200幾萬。大家當佢200萬啦，咁正常首期要俾到30萬嘅。OK。正常即係我冇咁多首期，冇咁多資金，即係我需要有啲資金周轉困難啊。咁有冇乜嘢政策咧？可以，依家可以申請幫大家做一個低首期政策，就係0.5成首期就可以上車。0.5成？係，其他嘅9.5成做按揭。做按揭，咁需唔需要話乜嘢首期分？唔使。就係俾0.5成嘅首期，其他9.5成都有做貸款。即係譬如呢間200萬，咁你0.5成就首期俾10萬蚊，你190萬做按揭。係啊，呢個係低成本入場啦。做咗按揭我就即時月供得㗎啦。月供得㗎啦。月供我諗大概7000幾。7000幾。係啊。你供30年嚟講7000幾，當然你可以提前還款嘛。你資金周轉翻嚟嗰時，你可以1年俾20萬、30萬俾銀行還個本金，你本金越少，你越供越少，係咪先？所以呢個係我覺得喺依家呢個市場剛需呢個市場入手嘅一個最好嘅政策，對於買家嚟講最好嘅政策。係我成本就低，入場成本。咁其實我認為而家到咗年尾咧，係咪仲有更加多嘅優惠咧？即係。你話開發商會唔會話？我覺得價錢已經係最大嘅優惠啦，16500。你冇話呢度啊，你即係中山啊，你都有去到14000幾，係咪先？即係我覺得
珠海要呢個價，而且係咁樣嘅環境，真係買得過啦，冇得輸噶啦。咁樣呢個景值得，真係值得，即係不遠處係高爾夫球場啊，係啦，有咁多康體中心啊，乜都有，係咪？係，跟住咧，我哋仲有一個第二個戶型，111方嘅呢邊。呢個樓盤咧，咁同大家介紹到呢個樓盤，仲有好多嘅優勢啦。即係譬如佢有一個逆主巴士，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嘅接駁巴士。即時過翻到去。係，咁呢個我已經影相俾到大家噶啦。大家一陣可以見到咧，佢係一日有大概4班車，免費嘅。免費嘅喺售樓部嗰個位置，準時上車翻到港珠澳大橋翻嚟。一日4班車來回都免費嘅。呢個唔係跨境巴士，唔係翻到香港嘅，就係去到等於係就去關口。等於發展商佢出咗資金去買咗部車，安排咗司機，咁就為咗住喺呢度嘅香港朋友方便大家有呢個配套。係啦，咁我哋睇翻。呢個係我哋111平方嘅1、2、3房2廳2衛。4房喎，唔好意思，4房，哇，好大咯，4房111平方，再4房正常嘅。係啦，咁入到玄關位置咧，都係我哋嘅右手邊係整翻一個到頂嘅鞋櫃，自己發揮翻自己嘅想像力，點去做一個。總之呢度就係你做咩櫃都可以噶啦，係啦，唔緊要啦，已經唔重要啦。入嚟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自己要個景要靚。係，呢個就係客廳。可以見到啊！呢個設計咧，同嗰邊係好相似嘅，因為佢呢幅牆都可以打咗去，就令到成個客廳就大咗。呢幅牆係可以打咗去，成個客廳大咗。即係佢唔愛呢間房啦。係，就直情係正。你唔打都得，就係咁樣。你多間房啊！嗱，呢個就3樓嘅景觀，大家可以見到好舒服。哇！仲有人種菜添喎！空氣好，即係你喺呢個地方住咧，你嘅生活節奏完全都慢咗嘅。你嘅心，你嘅所有唔開心嘅事、煩心嘅事，全部都冇晒，係咪先？我正想講呢句話。或者你如果仲有咧，你就齋一餐妹食。係咪先？美食就可以治愈一切。呢度有咩美食咧？咁金灣華華商都好多美食啊！金灣區嘅華華商都有好多嘅商家，有飲茶嘅地方 OK。如果間我覺得 OK 嘅，叫咩？13朝係咪？13朝係呢個 OK 嘅。係啦。睇翻廚房，哇！呢個廚房其實好夠大㗎咯喎。夠用，但係我覺得唔夠大。唔夠大。係，即係夠用咯。但係佢該擺嘢嘅地方都俾咗預留咗位置俾你，而且係雙開門。佢呢個設計雙開門 OK 嘅，但係佢唔夠大咯，即係夠用係夠用，唔夠大咯。有啲人唔煮飯噶嘛。嗱，呢個就我哋交標啦。交標咧嚟講，佢畢竟係大發展商開發嘅，華發同埋保利，咁交標都還可以還可以。你話好豪華咧就冇，你話好簡單咧就唔係。咁係可以自己裝嘅。係啊，咁後期就睇大家後期嘅原裝嘅設計啦。係啦。呢個就係家父標準啦。呢個就睇翻我哋呢啲都睇到嘅嘢都係家父標準，各方面設計都係好細心嘅。包括我哋呢個係我哋排水嘅，同其他樓盤同我哋嘅樓盤有唔一樣嘅地方。佢做咗一啲新嘅技術去做一個創新。包括我哋呢度都係嘅，呢個洗手盆嘅設計同傳統嘅洗手盆嘅設計又唔一樣，即係大發展商佢好多細節嘅地方都諗到，係啦，咁嚟到客房啦，大家睇唔睇到啊？嗱，佢呢個陽台咧係連咗去翻客廳嘅陽台嘅，咁如果正話頭先 Max 咁講咁啊，佢可以拆咗呢棟牆，可以連埋個廳。會令空間仲更加大啲咯。咁如果你話唔想拆嘅，你話夠用嘅，咁你呢間做一個客房都係唔錯啦。睇到咁靚嘅風景，可以即係呢個房間，我覺得咁樣好。你睇大家封唔封窗啊？係啊，其實我覺得睇個人，係因為我哋好多樓盤話封窗，佢都係喺一個市中心嘅地方。你需要同有啲噪音啊，同埋嗰啲唔好嘅空氣有啲隔離，但係呢個地方好似一個世外桃源一樣，你需要同佢
即係你想要空氣清，即係空氣嘅話咧，咁清新嘅空氣，我覺得唔使封窗㗎啦。係啦。係可以出去睇下啲風景。係都即係有食煙嘅朋友都方便好多。啊呢個房間咧就可能點解依家有啲唔係話好光猛咧？因為依家係冬眠，所以依家係下午，所以就唔係話好光亮，但係朝西嗰邊就亮好多啦。呢個係兒童房啦，兒童房其實都係呢個飄窗，大家可能會介意呢個飄窗位，但我認為你可以利用起身，佢可以整一個櫃，可以整一個化妝台啦，乜嘢都可以嘅。嗱，可以擺翻1.5米個床都夠用㗎啦。此門為交付標準，佢呢個係主人房，佢有唔一個地方就係佢呢度有個窗，又係南北對流，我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即係佢知道嗰啲空氣清新，所以佢留咗啲窗俾你大家。如果呢度呢幅窗係一牆咧，你成個呢度入嚟嘅採光就黑咗好多。呢個好緊要，好緊要。同埋有啲業主咧，呢度仲有一個衣櫃，完全遮住，當然都可以。都可以。咁其實可以拆嘅喎呢個。可以。係啦，可以拆。呢個做主人房嘅廁所啦，都係好光猛、好光亮嘅。哇！望出去別墅，空間都大。呢個主人房房間。係啊，咁其實我見好多主人房咧都係擺咗1.8米嘅床，其實我認為呢度可以擺2米嘅床咯。夠啦，交標都可以嘅。係啊。所以呢個就係111平方嘅細房嘅戶型啦。咁佢總價咧大概去到180幾萬。180幾。係。比正話嗰個貴咗20萬左右。係啦。你中意邊個戶型咧？我都中意。你都中意？因為佢個景都有咁靚。反而我中意個大單位。大單位啊？首先戶型唔一樣，佢係南北對流嘅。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咧，其實價錢爭咗好幾多。嗰邊180幾萬，呢邊180幾萬，嗰邊200萬。咁你貸款嚟講，首期就呢間27萬，嗰邊30萬，即係正常貸款啦。你可以選擇翻低首期都可以嘅。咁我都係要揀翻呢間，因為呢間月供就呢間就平咗800蚊，因為你總價少10萬，月供就少10萬。相差唔大咯，就相差咗幾百蚊。係啦，按揭嚟講就相差不大，但係你戶型嚟講就嗰邊係我個人比較中意嘅。你個人比較中意？係啊，我中意呢間。係啊，都可以所以每一個人諗法唔一樣咯。但係始終嚟講，呢個樓盤首先佢嘅交通好方便啦，門口就係紅河大橋。25分鐘就翻到港珠澳大橋咯，唔會塞車嘅，因為佢全程高速。包括我哋樓下有個巴士，接駁巴士翻到關口，交通已經解決咗噶啦。咁其次咧，呢個樓盤啱啱我哋講咗，佢設計咗呢個接駁巴士發電商出錢嘅。咁成個項目仲設計咗一個業主食堂。業主食堂？係。即係好大嘅，業主可以過去食飯。係業主可以去，所有人都可以去。所有人，你俾錢得㗎。我都可以去。即係佢總之就設計一個好大嘅一個食堂咁樣嘅，俾到服務住喺呢度業主或者喺呢度工作嘅朋友。即係解決咗即係周圍冇食堂嘅。係，因為你點講咧？你附近咁好嘅環境，你唔好可能話樓下係非常之成熟、非常旺嘅。呢個係兩者唔可以同時擁有嘅。一定嘅呢個道理，大家好明㗎啦。你想一個環境好嘅地方、世外桃源嘅地方，一定要喺旁邊就係好繁華嘅。係，咁香港半山豪宅都係咁㗎啦。係啊，上面就執豪宅㗎啫。係啊，所以各方面嚟講咧，呢個樓盤真係，當然喺呢個價錢我覺得好吸引，16000幾，我覺得係已經係超級抵、超抵嘅一個樓盤啦，即係咁嘅環境，我覺得16000幾，我覺得好值得。係啊，即係唔算話即係貴啊或者乜嘢，但係你咁優美嘅環境，你會唔會即係我會為咗呢個環境去買單咯？係啊，又係精裝修認樓，即買之收樓，即買之辦證，冇咩問題㗎啦。所以歡迎大家快啲 WhatsApp 我哋攞埋詳細嘅資料。係啦，我哋24小時在線，而且係免費專車接送。係啦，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